影響演出，請將手提電話轉為靜音模式，並關掉其他響鬧或發。Hello， 大家好，歡迎晒各位嚟到屯門大會堂參加欣賞我哋劇場工作室主辦，我哋康樂及文化事務處贊助，仲有我哋仁愛堂社區中心支持嘅18有藝屯門區音樂劇《飛躍屯門》嘅終極展演。好啦，咁喺呢度咧，我都介紹一下自己先。我咧就係今個 project 嘅編劇，我就係叫做陳建文，我叫文仔哥哥，大家好。好啦，同大家介紹一下先嗱。其實咧，今次18有藝嘅呢個 project 咧，我哋除咗有喺度街頭演出之外，有冇人睇過㗎？有冇人睇過我哋街頭演出㗎？有啊！唉，多謝你，多謝你，唔該晒啊！其實咧，我哋仲有另一個活動嘅話，就係訓練一班嘅朋友啦，咁就可以體驗一下做音樂劇係點嘅喎。其實咧，我哋有3個階段嘅，我哋有第1階段嘅展演啦，第2階段嘅上堂啦，同埋第3階段嘅展演。而我哋嘅團隊咧，經過咁耐時間去培訓咁多位學員嘅時候咧，就發覺，哇！佢哋嘅進步真係十分之大。佢哋真係由本身細聲，真係咁樣講台詞，而家變到，我而家就咁樣講台詞啦，咁樣，佢哋嘅進步真係非常之大嘅，俾啲掌聲佢哋先，做得好好啦！陣間佢哋就會演出俾大家睇，大家就可以欣賞到佢哋嘅成果噶啦喎。不過開始之前都提一提大家啦，喺呢度可以影相嘅，可以拍片嘅，不過唔好開閃光燈啦。同埋留意翻自己個 mon 會太光喎，因為太光嘅話咧，你後邊嘅觀眾咧就會俾你殘眼㗎啦。O 唔 OK？OK，thank you。另外一件事啦，就係完場嘅時候咧就會有謝幕㗎啦。謝幕嘅時候咧，記住唔好衝落台啦，因為衝落台嘅話咧會好危險㗎。我哋台邊其實有好多嘅設備喺度嘅，為咗大家嘅安全，就大家留喺個座位度，自己拍大力啲手掌。係啦，歡呼聲大啲，試一試，大手掌，歡呼聲，係啦，咁樣嘅話咧，你哋嘅朋友就會聽到㗎啦。O 唔 OK？好，咁我而家又問下啦噃，大家準備好未？準備好就大力啲嘅掌聲同歡呼聲，我哋嘅演出現在開始。風車轉，手鞋跟轉，轉一轉，別知分轉。風車轉，熱氣溫暖，轉一轉，別不遮遠。山不轉，有路可轉，路不轉，有我可轉。心一轉，一齊加轉，轉一轉，不再很遠。風車轉，手鞋跟轉，轉一轉，別知分轉。風車轉，熱氣溫暖，轉一轉，別不遮遠。山不轉，有路可轉，路不轉。心一轉，一齊加轉，轉一轉，不再很遠。朝起身都見到你哋咁勤力練功，為師我真係感到好安慰啊！係啊，杯豆師傅，日日我哋都好精神㗎，精神到我哋好想再跳多幾次啊！師傅啊，咁有咩練習俾我哋啊？哦，今日天氣咁好，我哋又好耐都冇出去啦，不如我哋就落山去波雅人，好唔好啊？好啊！我帶零食，我帶衫褲，我帶咩好咧？帶你哋幫人嘅心就得㗎啦。今日我哋嘅任務係下凡去幫人啊嘛。係喎。咁我哋去邊度做任務啊？
屯門青山有一間禪院，供奉緊師傅我嘅像。咁我都幾熟屯門㗎，就去屯門啦。好，去屯門，耶！遲到，咁我第一個任務就交俾你啦。好，你記得用我杯渡禪師嘅名義就可以㗎啦。記得。張凳咧，知道凳。師傅，張凳喺嗰邊請。師傅請。好乾淨。咁我杯茶咧，係有嚟。師傅請茶。呢個濃度就啱啦。好，記住。邊個又話今日上山嘅？係喺山腳上緊嚟啦！唔好拉住我，唔好拉住我。徒兒一生要幾次做督失落與心照。師兄，你等等先。咩？你諗清楚未啊？諗清楚。唔後悔啊嘛。唔後悔。OK 啦，你去啦。徒兒一生要幾次落魄失望與心照。你唔好拉住佢啦，由佢上山，你唔俾佢上山，點知佢有冇進步咧？我有無邊毅力，捱盡困難考驗。考驗？算吧啦，師兄。算？不過啊，我都會繼續支持你嘅。師兄，你已經挑戰咗11次，係啊。你係咪真係好有信心㗎？係。真係？係。係咁，你上山啦，支持你。等。嗱，你聽我講少少嘢，你先上山啦嚇。今日個奇藝挑戰咧，大會咧，我哋一眾師兄師弟都全部嚟齊啦。觀戰之餘咧，就順便偷下師啊，因為啊師兄你個奇藝點得，我哋都知道㗎啦，係咯。不過咁，阿師傅對我哋就非常之嚴格嘅，係咯，有時近乎咧有啲挑剔嘅。所以陣間你去到山上面咧，如果有啲乜嘢唔開心不滿咧，你記住要保持克制啊！你知唔知？因為師傅係我哋眾徒弟嘅偶像嚟嘅。我寫就想最後呢啲就想話俾我聽，就寫住我哋做徒弟對師傅嘅嘢一定咧要尊師重道。係啊，知唔知啊？呢啲係我哋應對師傅應有嘅態度嚟㗎。啊，你今日好醒喎！喂，嗱，我祝你旗開得勝，仲要祝你順順利利。好。順順利利。你今次係第12次挑戰啊嘛。係啊。你一定得㗎。係。我支持你，唔會有第13次㗎啦。好。加油啊嚇！加油。好。立誓披荊斬棘，心裏更願不折腰，永不折腰。哈哈哈哈！佢得心浮氣躁。
你睇下我哋嘅師傅，坐起身搖搖登道，氣定神閒，穩如磐石。佢，師兄，你屢敗屢戰咁去挑戰，我好欣賞你啊！你要繼續堅持住呢一份精神，唔好衰俾人睇啊！可能歷史會由你而改寫㗎。小師妹，同我行過嚟。過去啦，唔係鬧㗎啦。剛才你係乜嘢態度啊？嘴藐藐，眼啤啤，冇大冇細，冇規冇矩。係火爆，唔冷靜，暴躁，冇耐性，易猛整，咁都得，就唔使挑戰第12次啦。大師姐，你咪食古不化，一成不變先得㗎。時代進步啦，你要俾啲機會後輩，咁先至可以後路推前路，阻住個地球轉。收啦！唔好氣到阿支阿佐囉囉嗦嗦。今日好快就有結果，今日唔好俾我講中，好快便有結果。睇下點？同我企度。剛才你講啲咩嘢啊？話我食古不化，係啊，阻住個地球轉。山草藥啊，噏得你就噏，講嘢冇分冇寸。你係咪已經忘記咗師傅教嘅6字真言？擘大你雙眼，師傅，望清楚。師傅，同我接住，雙手，大聲讀出嚟。群弟子記善言。你睇下，仲係咁嘅嘴臉。等師傅罰你背晒成本《三字經》1068個字，你就知味道。人之初，性本善，性相近，習相遠。久不得教，性乃遷。養不教，父之過；教不嚴，師之惰。師姐，我唔支持師兄，梗係啦。師兄，你千里都走。條褲冇拉鏈㗎。點解喺度見到你㗎？幫師傅搞好啲清潔衞生未？整咗啦。師傅有潔癖嘅喎。正話我叫你扎扎跳跳咁彈去你師姐嗰度，走去你師兄嗰度，喺度吱吱浸浸，囉囉嗦嗦，噼哩啪啦，嘴嚼嚼。師傅講學，師傅教導，唔好喺人背後説長道短，講東講西。點解仲未見人啊？唔係要為師等係嘛？唉，上咗嚟啦，喺出邊。師傅有請。誓要去入刀山，豪氣壯過千萬，豪情無限，男兒傲氣，地獄也獨來獨往返，全心一闖虎豹穴，今朝去幾時還？奈何難盡歡千人醉，此刻相對恨晚。師傅，師傅，今次係你第12次進行下山挑戰，祝你好運啦！師兄，加油啊！我支持你㗎，你
你一定得㗎。佢得就唔使挑戰第12次啦。咪係都第12次啦，破晒紀錄啊！失敗紀錄啊嘛！師兄，今次你要醒醒定定啊，唔好有丟架啊！靜啲，你哋俾佢講句嘢先啦。我已經準備好啦，今次一定得嘅。佢次次都係咁講噶啦。師傅請。好，請。咁開始咯喎。好，我炮2平5，我馬8進7，馬2進3，我居9平8。你冇企啊！冇可能嘅，我冇可能會輸俾你嘅。其實你今次嘅表現都唔錯㗎啦，比起之前嗰11次，今次我對你嘅評價係50分。50分，50分都仲未可以落山，你根本上就唔想我下山，我唔服氣，我好嬲。點解我得50分？從來我是最高分，輸俾你是冇嘅可能。點解我得50分？從來我是最高分，難道我現在比你笨？收聲啊！你哋一個二個都唔係幫我嘅，我只係想學師傅做一個傑出嘅棋藝師傅，教我孫捉棋啫嘛，有咩咁難啊？你答我啊！呢個問題，你講啊！咦？你就捉緊棋
過嚟呢度做乜㗎？咁我覺得悶悶地，咪由天上面落嚟凡間睇下咯。見到有人捉棋，捉到好嬲咁喎。佢嬲啊！咁你做乜咁嬲啊？師傅佢咯，我挑戰咗佢12次都唔俾我落山，佢成日計要我留我喺度，係想收多啲學費啫嘛。吓？乜你咁樣諗我㗎？師傅識路，師傅識路。咁師傅你做咩又唔俾佢下山呢？其實佢棋藝好好嘅，就係輸在情緒，一直都猛猛整整。我知佢好想教個孫捉棋啊嘛，但係佢咁易嬲，教嗰陣用乜嘢冇耐性啊？冇耐性就猛，一猛就發火，一發火就鬧，一鬧個孫就驚，一驚個孫就怕啦，一怕個孫就唔學。一唔學就再冇後生學捉棋㗎啦。所以你唔係考我嘅棋藝，係考我嘅耐性。係啊。咁施主，只要你轉一轉你嘅諗法，轉一轉你嘅身份咁樣去諗，你就知道點解人哋咁對你㗎啦，明唔明？唔明。就好似風車咁，要順住風向轉，先至有轉機。你樣樣都睇唔順眼，對抗啲風，點會喐呢？我請我啲徒弟仔出嚟同你講啦。風車轉，心態急轉，轉一轉，便知分寸。風車轉，天氣溫暖，轉一轉，便不遮遠。山不轉，有路可轉，路不轉，有我轉。心一轉，一齊皆轉，轉一轉，不再恨遠。風車轉，心態急轉，轉一轉，便知分寸。風車轉，天氣溫暖，轉一轉，便不遮遠。山不轉，有路可轉，路不轉，有我轉。心一轉，一齊皆轉，轉一轉，不再恨遠。我明啦，我唔好諗住佢哋害我咁，其實佢哋每一個都係想幫我嘅。你知就好啦。幫到你我就開心啦。師傅，我哋再捉多鋪。奉陪。飽你水先啊！唔知邊個水先啊？你哋自己搞掂啦。陳家，飲茶。估唔到你咁快就做親家，好似咧電視劇咁啊！溏心風暴咁啊！我唔加。啊！今日見面嗌嘢食先啦。好，嗌點心啊！嗌點心啊！嗌點心啊！你真係乖啊！啲陳家啊，
你想食啲乜嘢啊？我幫你剔啊！鮑魚燒味、燕窩蛋撻，仲有鵝肝多士、真係直接咩？素食乜嘢啊？老公啊，睇下，全部都頂點嚟㗎喎！好識食喎，親家。咁你話幫我剔嘅，依家縮沙。係嘅，你哋洪家慣咗話事，啲點心又你哋話事，嗌咩茶又爭住嗌，婚禮點搞啊？你哋都話晒事得㗎啦。阿媽，收聲，唔好幫佢哋。係嘅，有人當初話高興就得啊嘛，總之嗰啲嘢唔想理喎，咁我哋洪家咪幫人哋理埋咯。原來唔係嘅，有人想做，但又有要求嘅。阿仔，你究竟諗清楚未？諗清楚啦，諗清楚啊！我個女咧都諗得好清好楚㗎啦，擺酒就一定要去酒店，高級啲啊嘛。咁我個寶貝女啊，先嫁得嫁細㗎嘛，唔通啊喺而家我哋坐緊嘅呢間酒樓度擺咩？咁叻嘅你親家，我真係諗住今日咧嚟飲茶，順便嚟睇場㗎。唔係啊嘛你？你真係叻啊！你一個地方做兩樣嘢，厲害厲害。去酒樓定酒店啊？我冇所謂啊。我都冇所謂。酒店仲要坐到50位。 50位？係啊，我朋友多嘛，我老公啊朋友都好多㗎，我講下。係啊，多啊，兩個。少先。喂，咁酒樓有乜嘢唔好先？酒樓好 cheap 咯，大樓梯又冇，樓底又冇，裝修又老土，入到嚟都老幾十歲啊！要講文言文㗎。第三道鮑魚燒賣、燕窩蛋撻、鵝肝多士，各位咪用。嗱，你哋睇下啦，佢講萬用啊，平時啲人講食啦咁㗎嘛。係咯。原來你哋係成家係書香世代嚟㗎。原來萬用係文言文嚟㗎。嚇？不如我哋講啲開心嘢。我哋都食乳豬個河。咁我哋食玻璃皮啊，定係芝麻皮啊？你噏乜嘢啊？我啲講下啫。玻璃皮。其實咩皮都唔緊要，結婚一定要有乳豬嘅，一定要食豬。啱啊，老婆，結婚一定要食豬嘅。你個仔啊，咪食咗我個女嗰隻咯，仲唔想食多隻？Priscilla，都唔係擺西式咩？阿天話想擺中式啊，係咪啊天？阿之前唔係咁講嘅喎。未來外母啊，咁嘅，因為咧我爹哋媽咪咧就好多內地嘅親戚咧過嚟飲啊，咁中式就方便啲咯，咁嘢食又啱口味咁咯。我有好多親戚啊，加拿大都翻嚟啦。你啲親戚都係華人啫，浸過鹹水變白人咩？同埋中式平啲啊嘛。係啊，好平啊！睇下，哇，有成12道菜啦，有炒飯啦，有伊麵喎，哇，仲要味點雙輝加糖水，好抵啊！好抵喎！第一個頭仔咩都 cheap 咯。唔 cheap 點會 cheap 啊？阿天過大禮嗰陣仲俾咗好多海味我哋㗎。係，又海參又成啊！但禮金唔足啦。咁都唔足，38,800喎。係咯，38,800夠我哋食好耐㗎啦。38,800，我個寶貝女啊，值咁少咩？唉，
我都忍得耐啦。38800呢個數，係咪會太侮辱我哋成家啊？我啊，只係得一粒女，佢係我前世情人，由細到大，我哋兩公婆都俾最好嘅嘢佢，供書教學，出國讀書。而家佢出嫁啦，當然要好好睇睇啦。但係佢哋洪家一而再再而三咁樣搞嗰個婚禮，佢哋啊一直單歸個婚禮啊，我都算啦。今日留一線，日後好相見啊嘛。但係個禮金得幾歲咁多咧？點啊？養個女咁耐咁多年，即係值38800你即係話我哋養個女人都唔好咁意思係嘛？又咁講我哋洪家唔係啲乜嘢大富大貴嚟㗎但係咧我哋知道乜嘢係最好我哋阿仔由細到大都好節儉㗎呢啲都係我哋優良傳統嚟嘅傳統係傳統係有原因嘅為嘅咧都係將來好啫。唉，你哋佘家日日都大洗要又要得多，咁你而家想點啊？你哋呢啲機會主義者結個婚都要揾大錢㗎一係唔開口，一開就去盤大口，開就去盤大口，你先至人面獸心啊！罪過，我係咪講錯説話？我係杯渡禪師嚟幫你哋嘅。睇嚟你哋呢度有紛爭發生緊喎。親家都唔係想婚禮好嘅，親家係想食咗男家食居啊！乜而家嘅婚禮係你哋4個人㗎？咁你真係講我翻頭嫁啫。咪係咯。你哋有冇問過婚禮嘅主角一對準新人？轉下角度，喺人哋嘅諗法度出發，體諒下別人，會幫助到件事。等我啲徒弟話俾你哋聽啦。風車轉，心態急轉，轉一轉，便知分寸。風車轉，天氣溫暖，轉一轉，便分車遠。山分轉，有路可轉，路不轉，有我可轉。心一轉，一齊加轉，轉一轉，不再恨怨。
轉，手帶金轉，轉一轉，點知不轉，風車轉，天氣溫暖，轉一轉，越不車遠，山不轉，有路可轉，路不轉，有我轉，心一轉，一切皆轉，轉一轉，不再很遠。對唔住啊仔，我掛住要傳統。其實當初我哋搞個婚禮都係想你哋開心啫，因為你哋4個都想有婚宴。我哋原本啊係想旅行結婚㗎，人少少咁樣浪漫行禮。我哋着得靚靚咁，溫馨咁見證我哋進場，為我哋簽字。不過你哋想有宴客，所以我哋就揾場地擇日。點估到會搞到咁？對唔住啊，我冇企呢個度。好啦，你哋做自己想要㗎啦。陣間你哋話冇啦。好好好，最緊要佢兩個開心啫。明就好啦，明就好啦。徒弟仔，我哋翻去啦。好好好。爭執始於自私，如果有同理心，體諒下人哋嘅需要，就會好好多。師傅，我已經轉咗心態㗎啦，我唔會再遲到㗎啦。明就好啦，明就好啦。我哋再次俾啲掌聲咁多位看員。好，我哋兒童班嘅小朋友，我哋企前半步，多謝大家啦。跟住仲有我哋長者班嘅朋友，當然仲有我哋成人班嘅學員啦。喺呢度咧，觀眾們都繼續借助你哋嘅掌聲。其實咧，佢哋咁多位學員啊，今年咧進步真係非常之大。
當然我哋勞苦功高嘅就係佢哋嘅導師啦，包括有兒童班嘅阿 N 同埋阿 Yo， 可以陣間先出嚟啦，咁啊陣間先出啦。好啦，仲有成人班嘅阿 Rex， 哦喺度啦，出嚟啦，出咗啦。跟住仲有長者班嘅阿 Wing 啦，仲有亦都多謝你哋嘅掌聲啊！多謝我哋嘅後台朋友，包括有 CA， 仲有 Charlie， 仲有 Koey， 仲有馬仔、阿龜，仲有其實啦，佢哋咁多位咧，頭先我哋呢個音樂劇嚟㗎嘛，音樂劇當然啦，亦都會有唱歌嘅環節啦。我哋嘅歌唱指導波啦！咁今日佢哋咧個妝都好靚喎，其實佢哋都好早準備喺樓下化妝㗎。當然仲有我哋嘅化妝團隊 Bonnie Team， 當然仲有多謝編劇我自己陳建文仔。好啦，咁咧我哋亦都喺呢個時候多謝我哋嘅劇場工作室藝術總監廖淑芬小姐。好啦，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有一個頒發證書嘅儀式噶咯噃。好啦，咁啊，請馮浩宇同埋 Esther 咧，我哋落咗去自己個位置度先。係啦，咁咧我哋而家咧，首先頒發證書，我哋俾啲掌聲佢哋啊，包括有梁靜希、葉文嘉、馬希林、温以莉，有燈牌㗎係咪啊？陳宇謙、黃崇恩、馮浩宇、鄭千柔、陳宇佳、馮益琪、劉以晴同埋黃旭南。好，跟住咧我哋就頒發我哋長者班嘅證書咯喎。包括有歐國豪、譚慧珍、羅宇豪、江慧蓮、葉滿群、梁麗珍、羅杏聯、溫秀娟、蔡玉娟、李君婷、黃威儀、施祖全、梁詠儀、鄧慧娟，唔該晒，再俾啲掌聲佢哋啦，好好啊！你哋反應我好中意，呢個反應繼續咯喎，我哋頒發成人班嘅證書㗎啦，好，包括有，你係咪諗住攞住紅獎嚟拎證書？好嘅，好啦，首先有高美詩。有陳依林，繼續掌聲，田彩婷、龔美霞、嚴晶晶、黃容山、吳迪敏、李佩珊、黃展瑩、彭慧詩，仲有我哋嘅紅獎李國生。好，再次俾啲掌聲咁多位，恭喜晒，恭喜晒！你哋完成咗我哋嘅音樂劇課程，我哋一齊影張大合照先啊！好，咦？廖淑芬小姐，係一齊影相，一齊影相。好啦，我哋跟大合照先咯喎。好啦，我哋首先咧，我哋望向攝影師喺邊啊？係 panel 嗰度，觀眾席最高嗰度。好，預備1、
2、3。好，仲有未嘅？我哋望下左手邊嘅傳媒朋友先。係啦，左手邊嘅傳媒朋友舉機㗎啦，係啦，望下左手邊。1、2、3。好啦，我哋望下燈牌咯喎。係啦，燈牌就中間嘅傳媒朋友啦，你望下啦。預備，1、2、3。有燈牌啊！好，你望埋右手邊咯喎，右手邊咧都有好多相機喺度㗎嚇。預備，1、2、3。OK， 多謝晒各位，各位觀眾，佢哋做得好唔好睇啊？再大聲啲得唔得啊？係啦，陣間仲好睇啊，因為係會喺1樓嗰度影相嘅。係啦，咁我哋呢度咧，我哋就會影多幾張大合照啦，同埋我哋都會講少少嘢嘅。亦都再次多謝晒各位觀眾。咁如果你哋等緊你個朋友嘅話咧，咁就慢慢喺場地出面等啦，或者落翻1樓嗰度咧，就會等到佢哋噶啦。而家長節放學咧，我哋唔係喺出邊嘅，都係喺1樓噶嚇。好啦，我哋劇場工作室再次多謝大家嚟臨參與我哋今次嘅展演，我哋好快就會再見，各位拜拜。